啊？係啊。我而家上去啱唔啱？好，我哋慢慢上啊。好啊，好啊。你着飲啊？好啦，而家我哋喺恩施嘅孫恩苑獅子關景區啊！而家我哋係坐呢個電瓶車去遊覽呢個獅子關嘅浮橋車道啊！慢慢我哋而家慢慢進入啦。下英比賽啊！比賽，邊影得靚？好啦，落船啦！落船咯，過海咯！獅子關啊，湖北啊！哎呀，我哋而家湖北獅子關啊！哦，騎馬！哇，我開咁快嘅喂！騎馬過河！哇！喺邊啊？漂流啊！哇，好快喎！哦，哎呀，呢關啦，耶！哇，飄下喎！哇，好似騎馬喎！哇，好犀利喎！哇！開快得滯啊！快啊，開得快啊！唔可以慢嘅，嚇，唔可以慢嘅。唔可以慢㗎。哇，闊咗啦！呢度又光啲啦，呢度又光啲又靚，係咯，咁咪得咯。你哋手會穿啊！你人多好逼㗎，逼快退落，自己行都有時都唔覺意跌咗落都唔識嘅啊！睇唔出前面有個人啊！呢啲仙境我都靚喎。時光隧道啊！哦，漂亮啊！哦，時光隧道啊！